好，大家早晨啊！咁歡迎大家嚟創業學堂嘅。我叫 Kelvin，本業係做項目管理嘅。咁我上線 DD 係阿 Hannah 嘅。咁我有一個14歲大嘅女啦，同兩個12歲大嘅仔嘅。OK，先講一下啦。咁講翻我點解分享啦。咁係講翻我點解一路會行到呢條路嘅。其實我都係個普通嘅打工仔啦，做項目管理嘅。咁一開始都係為咗生活穩定啊，攞啲安全感咁咯。咁喺香港做嘢就真係忙到甩肺嘅。因為我本業項目管理間廠咧就喺上海。咁我通常每個禮拜起碼都要飛2次。飛上上海跟進翻啲項目咯。有時候客戶要過嚟拜訪啊，或者一啲項目要開會啊，都喺上面搞嘅。咁我喺上面慢慢發現就係、單靠一份工作咧，其實好有局限嘅。淨係返工放工，跟住每個月有糧出咁咯。對於喺香港做嘢就通常係好高壓嘅。可以咁講啦，香港啲老闆都冇死錯人嘅。成用到盡咁樣。咁啊，所以開頭就話跟進項目要上上海廠以為就係咁簡單啫。原來都仲有中間好多嘢，有時候飛去其他地方，又去美國，又去越南泰國有時就算大陸都要飛去落去深圳或者遠嘅去到成州都會有。咁多地方要去，差唔多個個禮拜我都唔知會喺邊度，所以得個忙字，忙到甩肺咯。同埋都大壓力嘅，因為嗰啲工作都係俾客逼得比較緊要嘅，追貨啦，追趕問題啦，出報告啦，出 PowerPoint 啦，呢啲咁嘅嘢都典型嘅香港打工仔都係咁嘅。所以慢慢我就開始覺得單靠一份工作其實好有局限嘅。咁喺現實嚟講，我都除咗工作忙，其實最重要，我開始有啲健康危機見到咯。發生喺我身上嘅健康危機其實喺有一次出差嘅時候，發現我嘅耳仔唔知點解聽唔到咁有一邊耳仔，因為嗰陣時係擲住遮住咗另一邊耳仔，令到得一邊耳仔露出嚟，但係又聽唔到嘢喎，搞到我其實早上係有個 wake up morning call 咁樣，係聽唔到嘅。我直至我醒咧，係見到陽光射入嚟。咦？點解陽光射入嚟我都未響嘅？我轉身先聽到啲聲，即係嗰啲佢 up call 我哋聲，聽唔到，其實響緊嘅，我聽唔到。發覺係嗰陣時仲以為突發性耳塞衝咯，因為上網 check，無啦啦點會咁嚇？咁亦都好常見，喺香港都有聽過突發性耳塞衝。亦都冇乜理佢，做埋啲嘢先咯。做過多2日先返香港，返到香港咪 check 咯，一 check 佢醫生都係話，個 case 都似係突發性耳側衝嘅，咁你覺得係咪啊？咁我真係唔知係咪。咁啊，咁我個兒科醫生又都算厲害，佢話同我安排 check MRI，咁一掃就發現原來係另一件事。因為如果正常就咁做嗰啲叫做突發性耳塞衝咧，佢出隻藥咧都好傷身嘅，所以都問我你係真係突發性耳塞衝，你先去食呢隻藥。我冇理佢啦。因為另一件事啊嘛。嗰陣時我好記得個護士點講，你叫我節哀順變，睇開啲我聽唔咗咩事啊？有嚿嘢啫，都唔使諗到咁灰。因為嗰陣時我其實係都唔識反應，唔識反應係完全冇預算
呢類嘅問題喺我身上發生嘅嗰陣時係。咁啊，經歷咗大概半年幾個月嘅檢查啊，同埋見不同嘅腦科醫生啊，咁開始都好幸運地揾到個醫生同我一次性將個腫瘤攞出嚟，因為睇其他腦外科都講話要做好幾次手術先可以解決到，咁樣所以好托賴撞到呢個醫生，咁我其實嗰陣時應該係我唔記得咗見咗幾多個腦科外科嚇，咁最後見到呢一個係我自己覺得佢有醫德咯，因為除咗嗰陣時檢查，除咗呢個耳仔俾一個腫瘤壓住個神經線令到耳仔嗰個聽覺受損其實佢話俾我聽，我仲有一粒好細粒嘅喺前額嘅叫做三叉神經線嗰度，亦都有另一粒細粒嘅咁當然冇你壓住耳仔嗰粒咁大啦，暫時係對生活冇影響嘅。但係嗰個醫生嗰陣時都好好，好好係乜嘢咧？因為既然你都開咗腦，開腦都係大手術啦，一次過同我搞晒兩個地方，價錢一樣但係就搞咗6個小時有6個小時係6個小時嘅手術將我耳仔個腫瘤啦，同埋我前額嗰個三叉神經線嗰個小腫瘤都攞埋出嚟所以喺嗰次之後，算係點講咧？渡過一劫咁啦，嗰陣時諗法開始特別關注健康，因為嗰陣時都諗點解會有呢啲咁嘅嘢，同埋嗰陣時個耳科嗰個護士都醫生護士都同我講，我嗰陣時呢個腫瘤喺擲住個耳仔神經線咧，其實應該係累積翻嚟，唔係話突然間有咁大嚿嘢喺個腦入邊。咁嗰陣時亦都諗翻自己工作上嘅壓力咯、忙碌咯，同埋大部分時間喺大陸啦，可能食嘢空氣啊、飲水各樣嘢嘅影響咯，所以嗰陣時之後就特別注意健康咯，亦都覺得發現唔好再等有問題先去處理咯，而係要開始學點樣去預防。要學點樣主動管理健康，咁正好碰到 Amway 啦，攞劉翠來啦，咁開始學營養啦，注意健康嘅，再開始改善自己健康嗰陣時，喺呢度一 check，哇，內臟脂肪好高，以前嗰部機叫10幾嘅14，14即係對應翻 InBody 而家嘅內臟脂肪嘅145咯，咁都係超標高嘅。嗰刻都係諗，好彩，即係有呢個而家有 concept 要去預防啦，去管理啦，所以就內臟脂肪車到有時有高，就即刻去主動去做呢個改善啦。咁喺度學 body fit 啦，上完堂之後，同時亦都上埋 body fit 嘅。咁其實我呢個年齡都好多呢啲三高內脂睡眠窒息好典型呢啲，我覺得係好典型啦，應該會有嘅病因為我嗰陣時我每年都有做 body check 嘅，膽固醇每年我都擇街嘅只係冇再標上去，我就唔理佢，亦都唔係好識管理啦覺得肥肥地實有噶啦，類似咁咯但係喺呢度就唔係你認識到原來係可以改善嘅，可以管理到嘅，咁做啫嘛，同埋學識點樣食嘢咯咁就幾多6個星期啦，6個星期，我啲內臟脂肪啦，我啲脂肪率啦，同埋嗰個代謝年齡都大大改善嘅。最重要就係我之前都冇預算減重後會改善嘅睡眠窒息症啦因為以前我都一段時間嘅啦累積到因為本身係少少鼻鼾，到大聲鼻鼾，到大聲到
老婆頂唔順，踢咗我去睇醫生，一 check 個 sleep test，醫生就叫我戴呼吸機啦，所以就戴咗都好幾年之後，喺今次改善咗啊內臟脂肪、其他脂肪之後，睡眠窒息都有改善鼻鼾聲細咗咯，同埋亦都有自己試過，鼻鼾聲細聲咗，係咪即係睡眠細聲都改善咗咧？自己都試過，唔戴個呼吸機係好咗好多嘅。點好咗咧？就因為以前唔知嘅時候啊，未戴呼吸機嘅時候，而亦有睡眠窒息嘅時候咧，瞓完覺係覺得唔夠瞓嘅，同埋咧會有頭痛嘅徵象只係嗰時成日都以為唔夠瞓壓力大嘅 symptom 嚟嘅啫，就冇乜理佢。原來係睡眠窒息，後尾出咗。因為我戴個機之後咧，就戴咗呼吸機之後就即係好好多睡眠瞓完覺唔會話覺得唔夠瞓啦，同埋個頭唔痛嘅先知道原來可以頭唔痛嘅。OK，好。咁亦都同時啦，改善健康之餘，亦都要睇到打工呢個風險咯。咁喺職業嚟講，我都做咗幾耐啊？20年，20幾年，OK。從嗰陣時傳統嘅諗法都係大學畢業我出嚟做工程師，跟住慢慢晉升經理、總監咁樣上去。咁做完又點咧？咁但係其同時亦都睇到好多生涯上嘅，你都見到咁多人咁多職位，環境一轉你就控制唔到噶啦，你就會受影響嘅你低 grade 啲嘅咪俾人裁咯，高 grade 啲嘅調翻轉咪理財人咯。即係所以有時經濟差，又見到有啲大公司我聽好多資料，聽到好留意例如乜乜風大銀行裁員一裁啊幾多幾多人咁樣，呢類咁嘅嘢。咁我哋呢啲公司可能冇咁大啦，但係都亦有時都會有呢啲情況發生，見到其實都唔開心嘅咁亦都覺得我控制唔到咯。而喺呢度，我有一次機會聽咗徐醫生嘅大健康商機啦，我諗大家可能聽過。咁喺呢度，因為我之前嘅經歷令到我特別有感覺咯。其實聽完個商機，我乜嘢都聽唔明，我淨係聽到呢三個字健康可以改善，財富可以得到，同時亦可以賺到健康時間。咁呢樣嘢其實我之前嘅 concept 咯係冇嘅，係冇呢個 concept 嘅。以前嘅傳統方法咪返工賺錢儲錢，有錢剩嘅咪買啲資產，可以買股票咯，可以買車位咯，買樓咯，跟住先有啲類似被動式收入。而喺度當然大家聽過都知啦，係建立網絡啦，跟住一步步去建立被動式收入啦。咁我開始去建立嘅時候，亦都一步步先由健康開始啦，改善咗自己健康之後，去感染到我屋企人啦。我個大家姐啦，我大家姐係一個比較真實改變嘅例子啦。佢係都有健康問題嘅佢亦都見到一個改善啦。我亦都鼓勵佢去用呢個扭曲來去改善啦。因為佢係有長期嘅乙型肝炎細菌車嚟嘅，咁佢主要係個肝有事，令到佢瞓覺瞓唔到嘅，瞓唔到去到咩程度咧？就係佢最多之前即係我叫佢改善之前係每日瞓得4個鐘嘅啫，係佢唔係因為工作壓力喎，佢瞓唔到喎，佢係真係因為健康肝有問題瞓唔到啫喎，佢係眼光光瞓唔到。佢係一個已經退咗休，政府公務員退咗休㗎啦，拗長糧嘅。咁平時都係行下山，買下餸，得閒就照顧下啲孫咁咯。咁有壓力唔大嘅，
佢都唔係覺得係壓力，佢都知道係佢個肝有問題嘅，只係一路揾唔到一個好嘅方法。當然有試過唔同嘅中藥西藥啊咁樣，但係都未有一個好明顯嘅效果嚇。咁喺呢度亦都試咗基礎營養啦，同埋佢有做肝嗰個計劃啦，亦都做咗肝膽排毒咯。咁喺呢度仲一步步去改善咯。佢調理咗一段時間之後，佢啲行山友啊、晨運友啊，都見到佢，咦，面色紅潤咗喎。行完山都仲好似咁仲有氣力嘅。個個都已經全晒氣嘅，佢都好有氣力嘅。咁佢哋亦都話：蘭姐啊，你食咗乜嘢啊？咁係咪照講咯？佢話跟個細佬去改善食扭出來，改善啲代餐啊，仲有啲基礎營養改善咯。但你不如咁我試下啦。咁帶埋佢啲朋友出嚟試下早餐啊，做翻營養諮詢之後，針對翻去改善佢哋個別嘅問題咯。跟佢哋都一段時間㗎啦，跟住我即係都了解Amway 入邊嘅制度啦，基本了解啦，即係月度嘅3%6%佢知嘅。咁亦都知道1年1度嘅利是券嘅，所以咧佢就有經驗地你買嘢之前已經大家飲茶傾好晒，我要買啲乜買啲乜，我手上有幾多張利是券咁樣嘅，因為佢已經識㗎啦，而家喺之前買咗嘢有利是券攞咗喺手，亦都好醒目咁話，我唔夠利是券啊，我想要多啲啊，問我攞多啲利是券。去到現場買嘅時候，哇！亦都好醒目，買完之後再數下啲金額到3% 6% 9% 佢哋到咗未啊？咁啊，好醒目咁樣計，買完又再計confirm下夠唔夠？咁最後哇，唔多處過睇翻佢成班人用咗50張利是券，真係攞盡晒啲 Amway 優惠，大家好開心咁樣滿載而歸。另一個家人嘅健康講完，大家姐有細家姐啦。細家姐就佢本身係癌症康復者嚟嘅，咁佢喺香港亦都好多人有癌症啦，因為都係生活壓力大啦。佢健康就做咗化療之後就身體虛弱啦，呢樣嘢就一定㗎啦。咁佢都知嘅。咁喺呢度亦都用營養去主動去管理健康咯，一步步去調理嘅，亦都有明顯嘅改善嘅。咁所以前邊係我哋出嚟飲茶傾偈啦，大家分享下健康嘅。另外，我個外母啦，亦都喺每一個 team 阿 Tim 哥個 team 入邊係了解到呢個平台，反應都好正面嘅。咁佢都不時有時帶啲師奶朋友嚟了解呢度嘅營養嘅產品啦，或者入去試下嘅。咁講完我啲家人啦，就講下啲朋友仔啦。咁我個中學同學咧，Stephen，咁我中學同學嚟嘅，咁都算係幾十年啦。喺平時又唔多嘢講嘅，咁中路一個啦。咁同埋本身咧都好值得信任嘅。所以佢介紹營養俾朋友嘅時候咧，比較反而容易接受啊，因為少講嘢啊嘛，一係唔講，一講有料到咁樣嘅 feel 嘅好似。所以佢介紹咗一個朋友，佢個朋友亦都係好多健康問題，經常要入醫院嘅。咁見到佢喺呢度浸淫咗 Amway 嘅會咁耐，佢都聽咗好多分享營養見證咁樣。都同呢個朋友有提到、分享到呢度嘅 case 俾佢知道。佢聽完之後都覺得幾好喎，可以嚟聽下。咁就約咗佢過嚟做營養諮詢咯。咁Rebecca 幫手做營養諮詢，跟住佢聽完之後亦覺得好值得去試嘅，因為自己亦都唔中意食西藥嘅，佢知道唔好，但係未揾到一個好嘅方法。有時可能都係食下中藥咁咯。咁
就即時入咗會嘅，同埋買啲營養產品翻去做調理嘅。按照我哋嘅配方一步步調理啦。咁另外呢位咧就我 partner Eric 嘅，咁佢亦都係工作非常忙碌嘅，咁仲要喺澳門工作嗰啲時間亦都剩翻好少嘅，公餘時間好少嘅剩翻。咁佢亦都聽咗阿徐醫生嘅大健康商機嘅，咁亦都聽明白晒呢個生意嘅，即係賺錢、賺時間、賺健康啦嚇。咁佢亦都好需要健康改善嘅，咁啊一路都好支持扭出嚟嘅營養產品啦。只係佢自己條腸有時唔生性，好多嘢食落去都唔係咁正面嘅反應。咁佢都選擇咗試咗好多產品，但邊啲可以即時調理咁樣。除咗改善健康之外咧，當然佢聽得明呢個生意，梗係希望建立團隊咯。我哋亦都一路幫佢建立協助佢建立團隊嘅。佢亦都建立咗少量嘅團隊用家啦。一步步建立啦，even 喺澳門啦、香港啦都有建立嘅。左下角講個 CKN 啊，就係我哋喺澳門將培崗個團隊下面嘅 office 啊，佢哋係咪叫 office 啊？定係叫聚會廳啊？我哋聽完佢哋嘅 PDCA 或者營養班我嗰次係過澳門去探佢咧，一齊去上嗰邊澳門嘅堂嘅，亦都同埋佢嘅澳門嘅 partner 啦一齊去聽嘅，同埋我都帶咗 Steven 過去嘅。大家聽下，都覺得得益幾多嚇，聽下唔同團隊嘅分享咧，都得益不少嘅。OK，咁結尾都講翻啦。其實我覺得對我嚟講呢條路唔係即刻成功嘅路嚟嘅，而係一個持續建立去選擇嘅過程嚟嘅。所以唔好俾一啲恐懼去阻止我哋去改變啦。改變係為咗將來去建立一啲保障俾自己嘅。所以我都唔係話想說服大家去 join 呢度啦，而係想分享我點樣一步一步咁行到今日嘅。所以最後都講，好彩我遇上咗 Amway，我哋呢個故事可以幫助更多人過更好嘅生活嘅。咁我分享就係咁多啦，希望大家喜歡。係咁多，拜拜。